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K，又到咗 KK 賽馬頻道嘅時間啦。嚟緊星期日咧，沙田就編排咗11場嘅草地賽事啦。用呢條 C+3跑道角逐嘅，咁呢條跑道嚟講應該係前至首位嘅嚇。咁停賽騎師咧就有黃志宏嘅。另外嚟講就因為跑11場啦，頭場開跑時間就係12:45嘅。當我嚟講呢，仲有一場海外賽事㗎，就係呢個係維多利亞1哩賽㗎，2:40就開跑嘅。至於天氣方面呢，今日連場都有雨啊，我諗星期日都係軟爛地多㗎啦。因為小日聽日咧就冇呢個賠率攻略嘅，咁今日就出多一場呢個黃牌導贏俾大家啦。賽馬日咧就沈集成威晒啦，咁星期日又如何呢？中間拍會唔會反擊呢？星期三佢都跣到大家啪啪聲啊！佢星期日就真係重兵嘅，嗰個練馬師之爭咧就真係非常之好睇，即係近季啊，我諗都係近10年咧係最好睇嘅一次。你而家要估邊個係冠軍練馬師咧，都係各有心水嘅。咁我自己就開咗盤噶啦，咁我同阿岳石力都係揀阿沈集成噶。星期日咧，方家柏會唔會還咧？佢而家真係幾眾矢之的噶喎，即係我諗而家好多平馬人報章都係不斷咁吹噓佢，咁就有啲危險喎。睇翻數據啦，因為咧有阿黃隻馬出武林盛宴啊，佢有一個好嘅數據啊，黃佢啲新馬咧播出咧例有表現噶。嚟講咧，方家柏嗰日咧都有首映嘅，俾人吹噓得太緊要。聽日有賠率之後咧，個賠率都可以反映到下嘅。大家要小心噶。其實咧唔止方家柏嘅，二傳手咧鄭俊偉咧都出重兵嘅。呢兩條友咧眉來眼去噶。留意方家柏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留意翻鄭俊偉嘅。一節咧係黃牌獨贏嚟嘅。今次嘅黃牌獨贏咧，我揀咗第二場啊，4班1000米嘅賽事啊，即係沙田嘅1000米咧係爆冷嘅溫床嚟啊！未同大家研究賽事之前呢，俾個手指公我先啦，讚一讚好啊，建設性留言啦，訂閱啦，未就朋友記得訂閱啦，訂閱唔使收費嘅，咁撳個訂閱啦，然後撳埋隔離嗰個鐘仔就變到黑色，入去撳全面接收啊，跟手就分享埋出去啦，俾多啲朋友識小弟。另外個廣告時候記得聽埋咯，係一個支持嚟㗎。做晒以上所有嘅嘢之後呢，就慢慢坐低度聽我點樣分析俾大家聽啊。套呢隻日出東方。呢隻日出東方咧，今季成績係相當好噶。佢今季跑過5次啦，到而家咁贏過1次，有3個位置嘅。如果以呢啲咁嘅賽績咧，呢場馬你一定要揀嘅。但係呢場馬我係唔會要佢噶。呢隻馬今次換袁幸堯咧，應該係好事嚟噶，減翻10磅。馬咧出閘佢唔快噶，即係佢係慢閘嗰類。不過6位啊相當唔好跑，容易俾人暈死啊。通常咧女仔嘅騎師咧，大家都會讓下你嘅。問題咧，你喺前邊放頭咧睇到你而家有一樣啦。如果你喺後邊嚟講，即係有幾多隻會長之寶啊，係咪先？黃寶嚟入埋手叫你上嚟。3嘅1000咧，好容易喺中間咧就俾人逼死。你就留到最後啦，咁啊抽出埋變相。日出東方咧，佢又唔係話慢到咧冇前速喎，咁變相嚟講應該佢就喺中間，前後左右都有馬。呢場馬，我覺得呢一隻日出東方咧，一定係熱門之一嚟嘅，咁啊相當危險啊！咁大家如果中意呢隻馬都可以買嘅，即係我成日都覺得揀馬就好過癮嘅。2號呢隻馬寶寶，呢隻馬寶寶咧真係點解咧？佢初出好靚嘅喎，初出就贏馬啦當時啊，咁啊爆冷贏隻亨記啦，福聚。再出一場啦，就心律不正就退出咗㗎，然後再出一場1200啦。呢場馬走勢一般嘅啫，咁到上次增程1400啦，仲衰啊，200啊，隻馬已經散晒啦。跟住復課嚟講咧，佢唞一輪啦，唞咗成3個月㗎。功夫係有做嘅，啲閘都靚嘅。問題呢一類馬冷之後咧，完全咧係走晒樣嘅，咁內裏一定有啲問題嘅。我覺得應該要睇1、2場咯。如果呢場馬佢得嘅，咁冇嘢講。呢隻快樂神駒，呢隻馬咧廖康銘道啦，咁啊今季跑過5次啦，一個第3，一個第2啦。今次縮程1000啊，想搏下命試一試。上次跑完場泥地，林已經報呢場噶啦，真係想試下。鬥志就不用懷疑嘅，咁呢隻馬可以拖嘅。呢隻鄉村威龍，呢隻馬1月9號開始復課噶啦，功夫係做到足晒噶。個血統咧就係新嘅即係冇乜馬喺香港跑嘅啫。睇功夫似樣噶，佢喺4月21號咧，布文同佢試過沙田泥閘，再喺5月5號咧，再喺沙田就同佢試多副泥閘。個禮拜同佢試咗2課閘，馬咧啱晒蔡漢啲出擊手法噶，呢隻馬要拖。
5號呢隻搖搖日上，嗱呢隻馬換啊黃寶嚟，唔係咁容易騎啊呢隻馬。嗱路呢隻風騷大師，其實呢隻馬好早已經復課，7月24號已經復課，即係操到今時今日隻馬仲係未得，集都試過好多個啦，但係我覺得都仲要少少時間呢隻馬。7號呢隻喜進星星，嗱反而呢隻馬相當唔錯啦，佢1月5號先開始復課嘅。嗱，功夫都循序漸進做㗎啦。嗱，佢3月2號咧重發試貨800嘅集嘅。嗱，呢貨集7隻馬試，咁都輕輸腳頭，佢冇乜點逼佢啊，跟跑翻嚟。喺3月27號再同佢試貨1000嘅組集，嗱呢貨草集嚟講咧已經開始有進步啦。嗱10隻馬試，嗱出集快嘅喺2-3米，嗱輕輕俾有反應啊。再喺4月17號啦，喺從化再試貨1000嘅草集，呢貨就希望心上去試嘅，出集快㗎嚇，即係自己嘭一隻彈出嚟，開心沿途都扣住佢咋啦，隻馬好輕鬆。翻來香港之後咧，田泰安即刻攞翻嚟騎啊！嗱，同隻同心同夢拍跳啦，嗱幾輕鬆啊！隻馬好有走勢。嗱呢場馬擺明就田泰安爭贏啦嚇，我覺得呢隻馬亦都係要揀嘅。8號呢隻王者天啊，莫雷拉方嘉柏，嗱呢隻馬嚟講2月先開始復課，方嘉柏咧好多隻馬都好遲先至復課。王者天下嚟得相當唔錯嘅，佢3月30號咧，黃志宏上去從化同佢試一課800嘅草集，出集已經快啦，黃志宏都冇乜點騎啊，隻馬係自動波嘅。咁然後4月13號啦，咁啊莫雷拉上去試啦嚇，試一試嘅啫，隻馬好輕鬆噶，都係快集噶，拉都係好輕鬆咁鬥住佢。香港之後咧，仲同佢彈多課草集噶，同正本溏心蛋噶，莫雷拉自己親自落場嘅。嗱呢隻馬係要揀嘅，唯一唔好處呢隻馬要抽個一位，依家3跑道嘅一位咧相當難跑噶，睇下考下莫雷拉馬幾多快馬噶，變相嚟講佢真係形勢有啲不利。9呢隻紅海王，嗱呢隻紅海王嚟講咧，我睇翻晒佢嗰啲試集啊，嗱呢隻馬真係有啲古古惑惑。呢隻馬咧初出一場係沙田嘅1200啦，咁就直頭拉停咁滯噶啦，阿亮就要俾佢小休啦，唞咗6個幾月。嗱功夫係有做嘅，嗱見佢啲集咧試前試後噶，試準晒噶咯嚇，即係有2課啦。2月28號啦，試貨泥集係放頭跑嘅，跟住喺3月24號啦，喺沙田試貨泥集咧都係放頭跑噶。嗱到咗喺4月14號啦，都係游明倫噶啦，咁啊沙田嘅草集嚟嘅。嗱呢課集咧就試下追噶嚇，有追勢喎，同隻冷蛙咧鬥到難分難解嘅。然後喺4月28號再試貨沙田泥集，嗱呢課就要掩掩樣樣啦嚇，跟尾翻嚟要小心噶，即係如果4重彩3重彩，不妨拖埋佢，一隻大冷門嚟嘅。即係智力之城，嗱呢隻馬其實係明星馬嚟嘅喎嚇，呢隻馬咧今季嚟講跑過3次嘅啫。嗱佢未出道之前，課集都靚噶，課集都快噶。嗱佢初出嚟講咧已經賣到1.5倍嘅，當時潘生騎啊，場馬輸到真係，如果你瞓身都幾大鑊嘅。跟住增程1002發牛谷啊，潘生再試一次，都係瀨嘢㗎。佢小休啦，唞埋跑。嗱上次初出報場沙田嘅1000，嗱呢場馬好好走勢，亦都係有飛。唞咗咁耐咧，初出有咁嘅表現咧係相當唔錯嘅。嗱跑完呢一場之後，嗱臨啊即刻報呢場，亦都再出翻首本路程嘅1000，再抽過13位。嗱呢場馬大家鬥放啦，咁佢黐住條欄話之你啊，佢自己跑得㗎。啲係馬咧真係好耐冇拉頭馬啦，即係以前大摩喺度嘅時候咧，啲係馬都好風光嘅。嗱呢場馬呢隻智力之城，仲有機會相當大㗎，呢隻馬要買嘅。有啲係天寶之威，嗱跑2次走勢都係一般咋，亦都係㗎啦。不過啲新馬咧係嚟得慢啲嘅佢。12號呢隻飛來巴，呢隻飛來巴嚟講咧，佢夜馬嗰次係相當精彩嘅喎，即係574嗰場沙田嘅1000咧，本身做到55秒4，拉屎22秒1嘅喎，真係一啲都唔失禮嘅。嗱到上次嚟講啦，嗱臨尾打到嚟3.5倍開跑，輸俾聖萬金喎，真係有啲肉酸。報告咧，阿潮你話呢隻馬咧領放嘅時候咧就唔慣有馬咧黐住佢喎，咁啊弊家伙啦！呢場馬咁多快馬，點會冇馬黐住你咧？咁變相嚟講，呢隻飛來巴今次有啲危險。呢隻新輝之星，嗱呢隻馬就跑過6次啦。95嗰場咧就跑過第2，輸俾日出東方啦。你唔好以為佢好叻，呢隻馬真係一啲都唔叻嘅。呢隻馬咧係要唞埋啦，即係形勢造就啦，先有餐。呢場馬我自己唔要。2號嘅拉合爾，嗱呢隻馬今次換潘生咧，嗱一定係嘅。咁呢隻馬
嚟講呢，今季跑過6次啦，有2個位置啦，上季都係啦嚇，都係有2個位置贏唔到馬。換到潘生啦，想試一試隻馬。次咧跑場沙田嘅1000啦，巴道騎㗎，咁啊流鼻血，流完鼻血俾佢唞咗3個月，咁就功夫係有做。咁失準嘅馬啦，仲有流完鼻血啦，咁我覺得應該都要睇一場先咯。潘生騎都係咁話啦。嗱，至於呢場嘅黃牌獨贏咧，揀咗10號呢個智力之城啊！我覺得今次呢個智力之城咧抽到13位，雖然呢場馬都幾多快馬，各放嘅啫。加3跑道一埋欄放馬係有着數嘅。黃牌獨贏咧就推介2場10號嘅智力之城嘅。嗱，至於 Q 腳方面咧，各自尋找他鄉的故事啊！因為呢場馬太多腳揀啦，即係各有各心水，真係自己揀啲腳咧好過我都唔定㗎。咁以上就係今次黃牌獨贏嘅全部推介。記住啊，推介係冇實中㗎，大家一定要管到即係財富風險啊！一提大家啊，聽到呢度如果未俾手指公嘅，俾個手指公我；未俾訂閱嘅時候，而家訂閱埋咧。星期日真係睇下臨場嘅天氣啊，即係啲雨勢大唔大啊？雨勢相當大嘅時候，場執生㗎，即係通常去到呢啲咁嘅環境賽道咧，聽榜馬啦，揀啲唔好咁錫身嘅騎師啊！大家有個愉快嘅星期日啦，現場報起俾我聽啊！我哋下一條片見啦，拜拜。